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好開心啊，因為今日咧已經買到呢一部噔噔，咁就係港版嘅 OPPO Find X9 Pro 啦。咁首先喺外觀嚟講，今期嘅 OPPO Find X9 Pro 咧係好靚仔嘅。我手上面呢個配色咧，大家可以望下啦，有少少啡啡地色嘅感覺啦。咁而佢嘅鏡頭模組咧，亦都會見到 Hasselblad 一個 H 嘅標誌啦。咁當然亦都有翻旗艦機應有嘅三鏡頭組合。OPPO Find X9 Pro 咧用咗一個1/over 1.28英寸嘅主感應器嘅，咁而且有 f1.5 嘅超大光圈添。咁所以雖然佢唔係1寸感應器啊，咁但係去到夜晚咧個表現咧應該都係唔差嘅。另外咧，佢亦都有一個2億像素嘅長焦鏡，係用一個1/over 1.56英寸嘅感應器。咁但係佢嘅光圈咧就有2.1光圈啦，比其他品牌都要大好多嘅。咁所以如果論到夜拍嘅質素嘅話咧，佢應該唔會輸俾任何一部其他嘅旗艦手機嘅。咁最後再加埋呢個多光譜傳感器啦，咁喺顏色嘅表現上面嚟講咧，應該係好出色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實質影出嚟啲相如何咧，都會同大家攞去實測。會大量測試嘅。咁當然啦，今次咧亦都有個相機按鍵嘅，咁撳兩下咧可以啟用相機啦。咁另外亦都可以做啲 zoom in zoom out 嘅動作。咁啊再撳咧就係影相啦。嗱咁另外咧佢亦都有超聲波指紋解鎖啦，解鎖速度都好快，旗艦質素㗎啦。咁另外側邊呢個位置咧，亦都會有一個多功能鍵啦。咁有啲似 iPhone 嘅一種。咁亦都可以設定做唔同功能嘅，咁預設咧就係呢個一鍵閃記啦。咁其實 AI 咧就會將你一啲想記低嘅內容咧預設記低晒佢嘅。咁另外咧亦都可以將佢轉做較聲音啊、靜音啊呢啲咁嘅模式。咁亦都有請勿打擾模式啦，轉做相機開關啦，亦都可以轉做電筒啊、錄音啊、翻譯啊、截圖啊，甚至你唔用佢亦都可以嘅。咁依家咧，我哋試一試撳實個掣。今日我想食麥當勞或者 KFC， 咁已經咧記低咗㗎啦。咁當然記憶倉咧，你隨時可以撳翻落去，佢就會見到咧你收集咗幾多個記憶碎片，下面亦都會有顯示嘅。你見啦，廣東話都係支援㗎，你可以聽翻你講過啲乜啦，問一問呢一度，撳落去，佢已經有呢個提示喺度啦。今天想吃什麼速食？咁因為啱啱 KFC 同麥當勞咧都係快餐嚟㗎，咁所以 AI 咧已經預先咁知道我可能需要啲乜嘢，佢已經預設咗有啲題目，我撳落去咧就已經可以 AI 俾到啲結果我啦。咁當然啦 ，OPPO Find X9 Pro 咧依然有其他嘅 AI 功能嘅，譬如 AI 寫作啊、翻譯啊、語音摘記啊，仲有 AI 錄音嘅。咁講到錄音咧，唔可以唔提嘅。今次呢一個 OPPO Find X9 Pro 咧預設嘅電話 App 咧，就唔係 Google 電話，就係 OPPO 自己嘅。咁亦即係話咧，佢係有電話錄音嘅功能㗎。咁大家可以見得到啦，佢係可以做到通話錄音嘅。另外同其他國產品牌手機一樣啦 ，OPPO 嘅 Find X9 Pro 咧，亦都支援翻連結去 iPhone、iPad 咁嘅裝置嘅。而喺電量上面啦，今期港版咧都配備咗呢個7500 mAh 超巨大嘅電池嘅。咁同樣搭配翻16GB RAM 加512GB 嘅儲存空間啦。咁而處理器上咧，依然係用咗天璣9500呢個旗艦級最新嘅處理器。咁而個熒幕亮度咧，大家更加唔需要擔心啦。大家見我依家都喺陽光之下啦，咁但係個熒幕咧係完全夠光夠用嘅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條片嘅話，記得去點讚、留言、分享啦，同埋訂閱翻我嘅頻道。咁我哋遲啲再見，拜拜。